離開呢個河口，依家就去酒莊睇下先。到咗係今日行程第一站世一酒莊，就入去睇下，再買翻2支。哇！呢間好似靚好多喎，show晒出嚟。有乜試飲咧嚇？真係可以試飲喎。係，俾個評價你。OK，到我試下佢嗰個生酒先。呢支我以為呢支。嗱，呢支係淡口啲嘅。試埋黑色樽呢支先。幾出色？啲生酒出色。呢間酒幾出色？但係純米麻麻地。試咗先。第2支係喎，麻麻地，有啲生支好啲，啲生酒好飲啲。佢呢度其實除咗酒之外，其實都仲有其他禮品咯。其實呢啲就麻麻地啦，就可以唔睇。我哋睇翻啲正經嘢。好，我哋依家試下佢先，俾600 yen，世一呢隻三輝純米大吟釀，跟住先至決定俾唔俾錢買。咦，但係好似斟咗個雪糕俾我先喎。好，就試下你個雪糕。Thank you。哇，酒味雪糕，試下佢個雪糕先。你真係唔甜啊？冇乜酒味，反而有陣奶味喎。咁出事。係咯。係嗱，做兄弟嘅幫你。我唔係好好奶喎，大鑊奶嘢添，最就嘅奶味。哇！600 yen 試呢個世一 ，OK。哇！佢都唔係欺場嘅喎，有埋個點心俾你。咁啊，試下呢個世一三輝先。唔差喎。幾好，成支拎走，走。最後就喺度揀咗2支酒，一支就係呢支世一純米吟釀，另外買多支，呢支係世一三輝大吟釀，買到嘢啊！去完酒莊，跟住一陣去拉拉摩係嘛？去 shopping。拉拉婆。係咁啊，1個鐘頭3個字啊，又係恰恰。美髮。美髮啊！挫到你成個一見你釣魚即刻挫一挫你。要不斷風琴腳。風琴腳。啱啱到呢個拉拉坡，咪有2個鐘頭自由活動啦。咁又係 shopping，再去睇下先。希望冇失手啦。行完一輪都係冇乜買到嘢，咁啊依家揾啲嘢食下先。嚟到日本，今日整個鰻魚飯食下先，睇下先。咦，好似幾靚仔喎！試咗個鰻魚先，係咪咁嘅款？喂，食落係差唔多，不過佢就腍身啲，冇香港食得咁實淨。
哦，一陣間已經食完啦。咁啊，依餐其實為翻2100 yen，其實同香港差唔多，100蚊到食個鰻魚飯。到咗池袋啊，揸咗個鐘頭，終於嚟到。咁啊，去民宿之前嚟咗一間好舊式嘅酒鋪，我哋買咗酒先。好快搞掂啊！買咗3支，咁依家扎唔到，天黑啦，返酒店。好，即我開相片先。哇！依間，哇！一嚟望到架床，側邊度洗手。哇！呢度有個電話嘅，應該係 call 翻落樓下嗰啲。咁咯，呢度有張台，好骨緻喎。跟住呢度下邊兩個位，冇啦，一眼睇晒。要馬鋪喎，今晚睇嚟，大鑊！出到嚟好明顯呢度啊，城市好多，啲車都多，人又多。之前嗰度條街係冇人嘅，呢度就算平日都好多人。今晚食呢間和牛頭牛一。好似又有啲睇頭咁喎，啲嚿肉。食肉嚟啦，有嚟㗎啦。飲杯飲杯。真係冇問題，都係你度攞出嚟嚇。真係牛肉啦，係啦，唔係鮮花插喺牛糞度，鮮花插喺牛肉上啊！大聲殺下人咁樣啊！真係，哇！稱呼悟空啊，啲戲幾犀利！加多個冷麵，呢嚿唔知有乜水啊！一陣試下。Thank you。呢都係今晚最後一個節目，2個鐘飲。可唔可以萬聖節咁樣？嗌咩食先？教埋你嘢食配清酒喎。一開始啊！啲酒係一瓶瓶嘅。呢個 set 嚟咗5款酒，有其中一直想試嘅14代一齊試下先。甜唔係虛構就平均咯，我覺得唔係嗰啲甜。唔係死即係嗰啲。係啦，其實係 OK 嘅。中意新口嘅又未必啱啦，又好試下有啲小食先。啱啱試埋個二金咧，其實都 OK 嘅。就係佢俾嗰啲酒咧，都唔會話俾太差。點解零零舍舍有支咁大支酒擺喺度咧？呢啲大佬嚟㗎。呢隻咁細支嘅，原來呢隻係水嚟嘅。哇！我話你吹水叻，真係飲水都咁犀利嘅。嚟咗，幾靚仔喎！有呢個都係，唔係佢有蛋嘅，佢有蛋㗎。試埋隻蛋，隻蛋都 OK 嘅，都係溏心嘅。啲麵咧，
起碼唔係香港啲粗麵。咦？係 OK 嘅，同埋呢啲葱咧，其實都可以嘅。加個生蒜頭，就試下有冇幾好食啊！咁加咗少少啊，就喺個面度。哎呀，你試下先。開住我嚟之前係又夾唔啱落嚟，少少蒜，好似真係好少少啊！個雞蛋搞掂，食完好味，得唔得？點啊？掂。一翻酒店應該會飲一陣。今晚就飲呢支唔喐不動袋吊啊！最緊要袋吊，咩叫袋吊啊？大師？滴漏啊！滴漏。即係嗰個蒸餾咧喺嗰個袋度，佢一滴一滴咁滴落嚟。堅嘢嚟喎！咁樣試下呢支不動點樣袋吊先？袋吊逐滴逐滴，滴咗幾耐先滴到一杯啊？你話咁真係要滴針啲啊！中意唔中意？我 OK 嘅呢隻，但係如果再凍啲會好啲對我嚟講。係啦，唔夠凍，如果再凍啲又好啲。天婦羅咧？除咗天婦羅咧？我食完嗰個天婦羅，我對天婦羅有啲陰影啊。佢嗰個天婦羅唔係嗰啲黃